喂，巴打，你 call 我咁急，有啲咩事先？喂，出片王高進好耐冇見你。好耐冇見你喎，點解我華強不出片王 J.S. 高進同我哋邊個緊咧？我嘅好兄弟 Number Four 豬仔，大家都出片王，係咪冇得輸？今日 call 得我咁急，有啲咩事先？我啱啱個太空船就停咗喺你樓下喎，快啲喎，唔係我驚抄牌喎。你真係啊！嗱，講到太空啱晒。係今日咧就係知你係太空人，知你係外星嚟㗎啦。係啦因為你嘅出片王嚇都要挑戰我出片王嘅地位。咁你真係。今日介紹咧第一隻咧。乜家科？太空錶。講緊太空錶，咦？睇下我太空會唔會有你呢隻錶賣先？仲要係駕駛員揸嘅太空錶。哇塞！哇，好 cyber 喎，巴打。好 cyber。好靚喎，仲紅色又我高進最中意紅紅火火喎啲字。哇！戴上手先。咁咧嗱，隻錶咧就好似駕駛艙咁咧，揸住隻錶咧嚇，講緊帶住隻錶斜斜地都可以睇到時間嘅。哇！咁呢個仲有 auto light 嘅嗱，自動就着㗎啦。哇！即係錶咁大隻，你都 carry 到喎，巴打你14.8寸嘅手都 OK 喎。非常之太空感嘅外形，呢隻係 Benny Watch，Benny Design。真係掂喎！咁啊，同場加映仲有第二隻顏色。哇，係喎！兩隻顏色嘅。喂，兩隻顏色都好靚喎，巴打。不過我中意沉沉型啲，黑色型啲啦，真係。咁啊，呢個 Benny Watch 咧就係以太空感啊，同你呢個外星人一樣啦，以太空感作為設計主題嘅。咁另外呢一隻亦都係有哇！哇！你唔係啊，反好靚喎呢隻，呢隻乜家科嚟啊？喂，咁 cyber 嘅又係。太空錶啊！哇！啱晒我出片王太空人用嘅喎呢隻。最新款式啊，係啊，咁你。喂，草佢未出街喎，巴打。未出街，一喐咧佢就着㗎啦。係。係啊，一喐就着㗎啦，呢個太空錶，真係。好過癮嘅，成個雷達咁樣嘅。哇！真係幾靚喎，真係巴打。完全唔會同人哋撞錶嘅。係咪今日出街啊你？應該今日出㗎啦，呢隻太空錶。哇！可唔可以喺個 channel 講講咩價錢先？如果我高進粉絲嚟揾啊，我嘅好朋友 Number Four 豬仔係咩價錢先？應該係幾錢？1K 嘢啦。1K 話掂晒啦，1000蚊，即係性價比超高喎。性價比超高嘅。喂，好靚喎！好有型啊！呢隻太空錶。喂，太空錶得喎，有兩隻顏色喎。有兩隻顏色，咁啊，如果再想斯文少少嘅，都仲有選擇。都仲有啊？係啦，就係呢一隻。哇！你呢期玩再乜嘢啊？簡單啲嘅，真係。但係都係有簡樸啲喎，又好似啫嚇。都係太空感嘅。太空感喎。係啦，咁啊呢個都係好 cyber 成隻。好 cyber。Man in Black。冇錯，啱啦。係啦 ，Man in Black 嗰啲咁嘅感覺嘅。好靚嗱！呢隻係咪 shake 嘅話，佢自己會亮㗎？係啦，都係會亮嘅，個液晶體都係可以亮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好過癮嘅一個，係啦，有 corner 有 time 有成嘅，有啲 mode 嘅，咁幾得意嘅呢個玩法都係。係啦，咁去翻 time mode 而家有，呢個就簡單啲。係咁頭先嗰兩隻再 cyber 啲，咁啊襯晒你。襯晒我外星人啦，啱晒啦，真係。係啦。好啦，嗱，我好貪心嘅。係。好，鏡頭後邊嘅我全部買晒，但係而家我想買嗰隻黑色先啦，好嘛？好啊。呢隻咩價錢？2026年出嘅。哦，2026年嘅，今年最新款嘅。今年最新款嘅。咁啊，高進嘅粉絲們8嚿水有找啦。哇，唔係啊，發8嚿水掂啊！哇，多謝你喎，巴打，真係。係啊。係咪數量有限？數量有限啦，唔多。把聲嚟，即刻 call Number Four 豬仔好嘛？我哋條片暫時嚟到呢度先啦，我真係驚抄牌啊！真係好嘛？OK 好，拜拜。拜拜。